仔女對自己冷漠冇偈傾，同佢講親乜嘢佢都好似冇乜回應咁，嗰份無奈同埋心痛，你有冇感受過呢？我同佢係好似有層隔膜咁樣嘅，佢咩都唔想講啦，或者叫佢做少少就好快好掹震，即係聽都唔想聽就開始發掹震。但係自從傾完之後咧，我係發覺有個改變嘅咯，佢會主動講咗好多講佢自己學校嘅嘢啊，自己嘅嘢啊，好似關心多咗我咯，同埋嗰個門 open 咗。有幾次係主動走嚟同我講下佢啲嘢，好似琴晚咁，我都好 surprise。其實我都冇做到啲乜嘢，但係佢會臨瞓，佢走嚟攬下我咁樣，呢個係好感動嘅一件事咁樣咯。平時唔係有點發表自己嘢，咁但係當我慢慢同佢講傾偈嗰陣時咧，我係聽多咗佢好多深層嘅感覺咯。因為我從來都冇聽過佢原來點解佢唔中意打排球，點解唔中意學琴，點解唔中意雞。呢樣嘢，所有我從來都係覺得喺我嘅立場，我想你學，我覺得呢樣嘢對你有用，但係我冇聽過佢點解唔中意。咁好多次佢都係慢慢咁講俾我聽，原來佢嘅感受係點樣，佢嘅睇法係點。咁對我嚟講，我係真係一個當頭棒咗一聲，好多次都係。無論孩子幾多歲，心入面都會希望可以同父母有傾有講㗎。你想唔想學曉點樣令孩子打開心扉呢？歡迎參加我嘅教養訓練，同孩子真正心連心，由而家報名開始。